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咁今日啫喱呢，就會同大家分享一款啦，非常之咁啱帶飯人士啦，或者趕時間人士啦煮嘅餸菜嘅。咁我會用雞翼嚟煮嘅。而家我會將啲雞翼浸一浸鹽水先，咁就浸咗佢啲血水出嚟先啦。咁就去除咗雞翼入邊嘅雪味先嘅。咁我哋大概要浸30分鐘度啦。雞翼浸緊鹽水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會處理咗啲梅菜先嘅。咁梅菜我哋就首先浸咗佢半個鐘先，用清水浸咗佢半個鐘先，浸走咗佢一啲嘅鹽分先，等佢唔使咁鹹嘅。咁我哋而家浸咗佢先。雞翼呢就已經浸咗半個鐘噶啦，咁啊睇到啲血水呢就已經係釋咗出嚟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將雞翼洗乾淨佢先啦。雞翼洗乾淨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擺佢落個梳呢度啦，咁就等佢擎一擎水先。雞翼我哋擎緊水啦，咁啲梅菜呢都浸到七七八八啦，咁我哋就搣開咗佢啦，再進一步地洗乾淨佢。洗梅菜呢，我會開多啲水啦，咁就將梅菜葉呢盡量打開晒佢嚟養下佢嘅，洗下佢嘅。咁因為呢梅菜呢，周時呢啲梅菜葉入邊呢都會包咗好多沙喺度㗎，所以呢就通常我都會打開晒佢啦，一張張咁打開佢嚟洗啦。咁就洗乾淨啲沙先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你食到啲梅菜係有沙嘅呢，就幾好味，你都唔會有心機食㗎啦。梅菜呢就已經洗乾淨咗啦，咁我哋呢就將佢最頂嗰啲位呢，最上面嗰啲位呢就切走咗佢嘅，因為呢，佢最上面嗰啲位呢係好硬嘅，咁啊好似有骨咁樣咯，咁我哋就唔太中意食嘅，咁我哋就會切走咗佢啦。咁啊，剩低嘅梅菜呢，我就會大條嗰啲呢就會搣開佢啦，一開二咁樣啦，就將佢撕開佢嘅。咁啊，第一佢會比較容易出味啦，咁樣撕開咗之後，佢會比較容易出味啦。第二呢，食嘅時候亦都方便啲啦，就唔使咁大嚿咯啲梅菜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好大塊嘅話，就一開3都得嘅。咁我就搣開咗佢先。咁啊，然後我哋開始切到佢一粒粒啦，將梅菜切到一粒粒啦。梅菜就切到一粒粒，咁我哋而家呢就擺埋一邊備用先。咁雞翼呢就擎水都擎咗一段時間啦，咁佢又擎極都唔會乾得透噶啦。咁我哋就用廚房紙索乾佢啲水先啦。雞翼索乾咗水之後呢，咁我哋呢就要擺2片薑落去啦，跟住呢，落埋啲切好咗嘅梅菜啦，落埋落去。咁就其他調味料就唔使點落㗎啦，因為梅菜都有佢嘅鹹味，同埋我買呢隻係甜梅菜呢，佢亦都有一定嘅甜味㗎啦。咁我哋呢就會落多1個茶羹嘅蠔油啦，嚟調一調味佢嘅。啲梅菜呢就淨係洗乾淨佢，揸乾水就得㗎啦，唔使白鑊再炒過啊剩啊咁樣㗎啦。呢個係最簡單直接嘅方法，同埋最懶嘅方法呢，亦都可以講係。嗱，而家就撈勻咗佢啦，我連粟粉都唔使落㗎啦，因為呢雞翼本來就係好滑嘅，就唔需要落粟粉令到佢更滑㗎啦。咁就係咁樣撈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轉落一個細碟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轉咗落個細碟度先。而家就轉咗落個細碟度啦，咁我哋就將啲梅菜盡量就鋪喺雞翼嘅上面啦，
咁就醃佢30分鐘先。咁若果係帶飯人士啊，或者係趕時間嘅話呢，就會建議呢一個餸呢係前一晚做好先呢一啲步驟。咁跟住呢，就將佢擺落電飯煲度蒸就得㗎啦。咁我通常呢，就呢個餸呢就會擺落飯面度蒸啦。咁啊飯熟餸又熟。咁趕時間嘅時候真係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就醃咗佢30分鐘先。好，咁我就洗好晒米啦。咁我就將啲梅菜雞翼啦，就擺落個飯面度蒸佢嘅。咁飯熟呢，個雞翼就熟㗎啦。好，話咁快呢，就飯同餸都煮熟咗啦。咁呢個梅菜蒸雞翼呢，係滑捋捋㗎啲雞翼。咁啊，各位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又趕時間嘅話呢，咁呢一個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。咁我哋就食飯先啦。各位觀眾，多謝晒你哋嘅收睇啊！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